大家好啦，咁今日係會拍自製鬼口水噶啦，咁今次係拍 DIY 噶啦，咁我開始整啦，咁我要搣咗呢個先。咁咧首先先倒膠水先噶啦，我係會咁。你落膠水先或者落水先都係冇問題㗎啦。睇你實中唔中意嘅啫。哎呀，好黐手。咁隨時都可以擺個紙巾喺側邊㗎。好，咁你哋已經見到我呢度隔離咧有支沐浴露啦，咁我係會打算整有香味嘅，所以我就擺咗喺側邊先。好，跟住我係加水，呢支硼砂水，呢支清水，咁我倒晒佢啦，反正都差唔多。哎呀，好黐啊！隻條棍，啱啱整完個白膠漿嘅鬼口水。咁開始搞啦，一樣都係搞到無絲為止啊！好。咁我今次係會整透明嘅紅色啦，係透明嘅，可以整到透明嘅。不過唔知今次整唔整到咁解啫。睇下個水都差唔多，唉，都係搞翻落嚟。好，咁繼續啦，咁啱啱太高真係睇唔到。好，咁搞咁多就得噶啦，好似多得滯，唉，又多又得，太少又得，真係好煩啊！哇，真正嘅唔係透明嘅粉紅色變成，咁可以加嗰個硼砂水，就要執翻啲嘢。咁繼續硼砂水。我咁成型啦。咁繼續加硼砂水。跌晒出嚟，加晒佢。好，咁就整成咁啦。次次都整到流晒出嚟。咁而家係夜晚11點幾、12點幾。好，咁放低落嚟。
我整呢啲鬼口水咧，用細兜嘅話咧，佢係過一陣就會唔黐手啦。咁我之前整，但係因為即係嗰啲紙杯嗰啲咧係好黐手，真係唔知點解。咁我而家可以加沐浴露啦，咁樣我大多數都整完先加落去。咁有啲沐浴露唔適宜啊，例如奧寶特咧，佢都係唔適宜啊，因為你加嗰時係好多泡咯，你整落去。咁不過你真係我試過會出泡，但係而家又出泡啦，有啲真係有啲煩啦，而家已經出咗泡，真係好煩。唉，用手整啊！好，咁佢會有香味㗎啦，咁就搞掂㗎啦。我有咩要講咧？唔記得咗，算啦，係咁，拜拜。